適逢6月8號咧就係世界海洋日，目的咧就係鼓勵公眾咧去到保護海洋，同埋咧希望可以推廣可持續運用海洋資源嘅信息嘅。Chantel， 我準備咧想同你玩個遊戲。嗱，呢個遊戲好簡單嘅，我會用呢個平板 show 啲片俾你睇。咁呢條片裡面嘅朋友仔咧都係住喺海洋公園嗰度嘅噃，而佢哋咧好得意嘅，佢哋都被大家改咗個花名嘅。係啦，所以佢哋係有一個花名喺度。如果你睇到佢樣咧，你就估下究竟佢係咩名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準備好啦噃？好。我哋試下先。第一個，你覺得佢叫咩名咧？俾啲 tips 你啊，同佢嘅外形係有關嘅。我會叫佢做波波，因為佢好似個波波。係嗰個方向啦。佢咧其實叫做肥波啊，係啊，其實佢係一條短刺河豚，即係大家所講嘅雞泡魚。咁啊，至於阿肥波咧，佢叫河豚啦，但係其實佢係海洋生物嚟嘅，佢喺海洋嗰度生活嘅，而且咧就佢好多 fans 㗎，係㗎。你知唔知平時咧佢有啲咩做啊？得閒嘅時候，佢其實會唔會都係好潮，都係碌 IG 㗎？咁勁嘅，佢同其他河豚真係唔同噶，佢真係碌 IG 噶，而且咧佢係有 run 一個海洋公園海洋奇觀嘅 social media account 嘅，咁所以咧有機會咧係佢會like 過嚟啲 post 啊，又或者你喺佢嗰個海洋奇觀嘅 social media account 嗰度留言咧，佢係會覆你嘅。仲有佢好受歡迎噶，好多遊客去呢個地方咧都係會要探佢噶，好多 fans 噶。好啊，留意下先。好啦。再考下你啦，你估下呢隻又叫咩名啊？嗱，俾啲 tips 你啊，佢亦都係肥波喺海洋奇觀嘅同事嚟嘅。咁啊，再俾多個 tips 你，佢個名咧係同佢出世嘅月份有關嘅。我估佢係同我一樣都係9月生日嘅，叫做 September。唔係啊，佢4月生日㗎，所以佢叫做 April 啦。佢係牛鼻泡啊。即係大家成日都會去到啲水族館見到嘅魔鬼魚，佢係瀕危物種嘅一種嚟㗎。咁其實咧佢都好犀利㗎噃。佢好中意食嗰啲嘢，係中意食咩咧？甲殼類，例如蜆啊、蠔啊，同我哋一樣都好中意食呢啲嘢，蜆同蠔。不過咧佢好犀利，因為佢啲牙好勁，佢可以咬爛啲殼嘅。你知唔知道 April 幾多歲啊？我估佢2歲。啱啊，就係2歲啦。佢喺2023年4月嘅時候出世啦，喺海洋公園出世嘅，亦都係咧全球第一隻人工受精方式繁殖嘅牛鼻泡嚟㗎。咁佢咧牛鼻泡嘅懷孕期咧，其實比人類係長好多嘅。人咧就懷胎10月啦，至於牛鼻泡咧係要成年嘅。咁至於 April 咧，再特別啲，佢總共用咗1年零2個月多少少左右啦，咁嘅時間咧先出世㗎，所以咧係非常之珍貴，亦都係咧好多粉絲嘅。好啦，Chantel 跟住要考你啦，你又睇睇呢一隻，佢咧係肥波嘅同事嚟嘅，係啦，但係佢係未有花名嘅。佢又係肥嘟嘟，咁我會叫佢做嘟嘟，因為佢真係肥嘟嘟。你幫佢改咗花名做嘟嘟。係。嘟嘟幾好啊，都幾好聽啊，佢又肥嘟嘟咁樣。其實咧佢咧就同阿肥波有啲唔同嘅，係啊，佢係黃雞泡，因為咧佢係香港咧常見嘅一個物種嚟嘅。咁佢英文名咧叫做 Hong Kong Pufferfish。咁至於佢咧喺影片入邊呢一隻咧嘟嘟咧係佢嘅幼年期嚟嘅啫，佢得指甲咁大嘅咋。但係如果佢即係成長咗之後咧，有成23 cm 咁長嘅。哇！23 cm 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嘅海洋真係有好多我哋人類嘅朋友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咁樣愛惜我哋嘅海洋。你知唔知道6月8號就係世界嘅海洋日，亦都係新城唱好海洋公園成長告訴我們的23時音樂會，晚上咧8點就會舉行噶啦，大家快啲去新城嘅網站度買飛啦，到時見。